活著18，長上80，會80，我係蘇金會。金會女士你好，你好，阿 Boo 我係，阿寶你好，初次見面，係幾好嘛我 OK 嘅。 ？OK 啊，可唔可以講下其實你係做咩㗎？我而家出咗本書，要去賣書咯，賣咗錢捐出去咯， OK 同埋做埋雨褸咯。呢個就係你而家做緊嘅工作。嗯， OK，你係幾多歲咧？今年我今年73歲， 73歲。點解你會喺度嘅今日？好即係好感恩阿文小姐，佢買咗我本書去同你哋結緣，揾到我咁樣。嗱，試完就咁樣嘅。試完咧，我哋上次呢個會80嘅聚會啊，即係我哋呢個叫會80啦。咁啊，我哋上次有個聚會叫做第2次聚會，我哋上次就係會02。咁會02咧，我哋有個主題咧，就係大家都嚟參加嘅朋友帶本書嚟介紹咁樣。咁啊，我哋有個8友阿 Miko 啊，就係帶咗阿金會女士你嘅書過嚟，就介紹俾大家。係。咁佢就捉住我同阿陳強啊嗰啲就話：你一定要有機會咧，就訪問下金會女士啦咁樣。咁你睇咗佢本書先啦咁樣。咁於是乎咧，佢又將你本書咧就送咗俾我哋。咁我同啲同事咧就睇完之後咧就決定，真係好有意思喎咁樣。咁所以我哋就邀請咗你上嚟咧去做一個專訪咁樣嘅。咁今日，咁所以今日你就喺度啦咁樣。咁其實我睇咗你本書之後咧，嗱呢本書嘅結構好得意嘅，即係咧佢咧就係頭一個 chapter 啦，應該話頭一個 chapter 就係你嘅一啲你人生嘅簡歷啦，係咪？係。咁但係之後咧，一人一個故事。就收集咗100個人，應該係嘛？係啊。收集咗100個人嘅故事，咁嗰100個人咧就係同你過去有啲關係啦，即係可能係你嘅朋友啦，可能係一啲你以往幫助過嘅人啦，又或者有啲幫助你嘅人啦，寫嘅一啲對你嘅感受，或者佢嘅一啲對自身感受嘅經歷啦，經歷對自身經歷嘅感受啦。咁然後阿金會女士你咧就寫翻一篇回應俾佢咁樣嘅。係啦。咁啊非常之厚實嘅一本書，內容都好厚重嘅一本作品咁樣。我睇完之後咧，我最想去問你關於一啲你多啲你個人嘅問題嘅，其實比較。咁我都喺網上面睇咗好多你嘅訪問啦，等等嗰啲咁樣啦。咁有啲問題咧，其實我自己都好好奇嘅。咁但係要由你細個開始講翻起先，可唔可以講下你細個係點樣嘅咧？我細個爸爸係攞魚嘅，攞魚漁民嚟嘅，漁夫嚟嘅。咁我爸爸一日船咧冇出去攞魚，咁我同細佬妹喺碼頭捉魚，我孭埋對眼去捉佢，唔小心差錯腳跌咗落嚟咯。跌咗落嚟嗰頭穿咗個窿，流咗好多血，亂咗幾針。咁啊跟住好快拆線啦，拆咗冇幾耐，腰骨開始痛。腰骨開始痛嘅時候咧，跟住又冇幾耐暴動，睇唔到醫生。我哋隻船咧要出海啦。67係咪呢個？嚇，1967年暴動，我隻船要出海，睇唔到醫生就嘔下咧，嘔到入咗醫院之後喐唔到啦，行唔到啦。行唔到咧，喺醫院嗰陣時咧，覺得好辛苦，做手術由前邊呢度一刀去到背脊後邊好長啦，時間做得好長，好唔開心，好唔舒服。我又唔想食飯，又唔想做運動，又唔梳頭，又唔食，覺得唔知點算啊，好迷茫啊，就好想死啦咁樣。屋企又好少嚟探我，報到係戒嚴，好慘。後來去到九龍醫院休養嘅時候咧，咁要做咗個腰箍，嗰時醫院冇冷氣㗎，得個把吊扇熬下好熱。要做個腰箍好辛苦，自己上唔到床，落唔到床，有人抬上抬落，成個廢人咁啊！坐輪椅又唔坐得，又唔舒服，咁即係成日都諗住好想死，咁又點算咧？咁就喊唔開心。屋企嚟探我咧，又有啲嘢食，唔想佢嚟我又冇嘢食，想佢嚟佢又燒啲符，開啲水俾我飲，黑掹掹，佢飲咗你會好翻嘅，好翻。我飲咗好多都唔見好翻，但我好唔想飲，但爸爸。我唔飲佢會喊，即係爸爸拎啲符水俾你飲。係啦，佢想我好，想我快啲好翻。但係我唔飲，爸爸喺度喊，我又要去飲，好無奈。後尾我真係好唔開心。後尾喺教會嚟傳福音，同我講耶穌。係。佢話呢啲唔好㗎，呃人㗎咁。
佢話幫我祈禱，以前一碗飯咧去豬手咁嘅。即係醫院啲嘢食嗰陣時。以前醫院一碗大湯碗玻璃湯碗一碗飯，上邊一梅菜豬肉皮騰騰，啲菜黃冚冚，水汪汪一碗過，你食就食，唔食就冇噶啦。係。咁咧嗰陣時我都唔食㗎，咁唔食咧嗰晚祈咗禱之後咧，我都碗飯食晒啦。食完之後第二日咧，姑娘同我執孖辮啊、補蝴蝶啊，我唔抗拒啦。佢做運動我都唔抗拒啦，成個唔同晒啦已經。咁我想問翻咧嗰個你係整到個頭啊嘛嗰陣時。係啊。但我因為你其實有寫到呢個經歷嘅都。係。咁但係我睇嘅時候我就唔明點解整到個頭後尾會令到隻腳有問題咁樣咧？咁個頭落咗去穿咗個窿，後來腰骨痛啊！腰骨痛咧冇睇醫生，出跌打就啦，噏生草藥啦。噏一下咧，腰骨痛，即係太過厲害，即係唔知撞到嗰時撞到腰骨，下邊好多石嘅，呢個碼頭跌咗下邊，碼頭跌咗落下邊地下嘅。即係其實撞到頭亦都撞到腰嘅。係啦，嗰隻腰又冇損傷嘅，後來痛，出鐵打走啊，噏生草藥啊，噏下就喐唔到啦。OK，嗰陣時其實係即係我睇嘅時候就喺度諗咧，喺度諗就如果我哋早啲發現條腰有事，其實會唔會咁嚴重咧？有冇問過醫生呢個問題？冇，嗰時10幾歲，唔識問佢，亦都好驚，亦都好驚唔知點樣。佢話乜嘢，我哋做乜嘢咯。OK，爸爸又唔識。跟住我見你有個經歷係話咧，因為屋企人想醫好你啊嘛，咁所以就唔知噏啲藥喺隻腳度。就噏到啲皮膚爛咗咁樣。係啦，嗰陣時我住緊國良醫院嘅，住緊國良醫院咧，咁我爸爸聽阿叔話咧，佢出嚟包醫揾鐵打包醫對腳會好翻嘅。係。咁啊，佢有一個婆婆咧煲咗啲水，呢生草藥啲水黑掹掹，擺我對腳落去浸嘅。嗰陣時年尾嚟嘅，我對腳冇知覺噶嘛，擺落去浸。佢話叫我唔好喐，佢做完嘢出嚟咧就幫我拎佢對腳啦，拎佢對腳趾咧甩皮甩骨啦。甩皮甩骨。即係我開始昏迷啦，發蹄騰咁好震啊昏迷，咁佢又好驚喺出邊。我爸爸喺沙頭角，我住緊古洞嗰度，喺我叔屋企。我爸爸住艇，咁佢朝頭早叫我爸爸翻嚟送我去醫院咯，去國良去醫院咯。咁啊醫生問我有冇翻屋企度假搞成咁啊？佢話浸下會好翻啊嘛。咁啊醫生冇嘢講。咁我好翻嘅時候，半年好翻隻腳，啲腳趾縮埋啦。都唔係方心怡醫生話你咁貪靚咁樣幫你叫你爸爸簽個名，同啲腳趾逐隻掹翻直佢啦。原來係冇得掹嘅，死咗啦已經。哦。佢同你5隻腳趾鋸咗咯，鋸咗5隻腳趾，我喊得好大聲，我擦咗紗布喊得好大聲，我唯一對腳都冇埋啦，喊得好大聲。睇下喊埋嚟講咩嘢我都唔聽，喊到攰收聲，後來就算啦。咁。對腳你有腳趾冇腳趾都冇分別啦，都行唔到啦。即係嗰陣時係咁諗。係啊，後期係咁樣諗咯。OK。你有冇腳趾都唔重要咯。係10隻都冇晒而家。而家左邊5隻冇晒，右邊5隻都唔係好健康咯。OK。經歷過呢啲咁樣嘅事情，有冇覺得自己好不幸咧？嗰陣時。嗰陣時咧，初時起嗰陣時咧係好唔開心嘅。到而家今時今日，你問我行唔行得點樣咧？我而家俾我揀，行得唔行得俾我揀咧，我都係揀唔行得嘅。因為我唔行得，我認識耶穌，佢栽培我，俾我成才。係。例如我行得，我都係鄉下嘅地方做個家庭主婦，都係渾渾噩噩，都係煮2餐。OK。我而家真係做咗好多嘢，幫咗好多人。係點樣會咁諗㗎？因為我信咗耶穌，我做每一樣嘢咧，佢可以俾個信息我，俾個好強嘅信息我，你要做呢樣嘢，點樣去做，點去幫到人，點去做得好啲。我有好強嘅能力去做呢樣嘢，係好成功嘅。咁由你即係整親到整到腳趾，跟住之後到你有信仰，中間呢段時間係隔咗幾耐啊？你俾本書我，話俾你聽，即係成個傻婆咁嘅，真係姑娘不停係探我，去探我啊！即係着咗個腰箍啦，
呢做咗要成個傻婆咁，我又唔梳頭又唔成，即係成個傻婆就好想死㗎。姑娘好氹我開心，幫我影相啊，送好多絲帶幫我梳孖辮，我都唔梳唔成嘅。後期信咗耶穌之後，佢同我紮孖辮綁蝴蝶，我唔抗拒啦。OK，成個唔同就本書都有嘅，有綁蝴蝶。有去做運動，成個唔同晒啦！一做咗運動之後，信咗耶穌咧，做乜嘢都成個之戰咁啦，好厲害嘅，個個都好開心，醫生姑娘都好開心。你係參加好多比賽嘅喎，嗰陣時。係啊，即係佢攞咗好多獎嘅喎，你係。係啊，障礙賽、輪椅鬥快標槍咯。係。攞咗全場冠軍咯。跟住又去外國比賽嘅喎，你係。去紐西蘭咯。係咯，好犀利嘅喎，你。我去紐西蘭比賽咧，我砌可愛，我出院，我喺可愛之家做義工，做全職嘅義工。可愛之家。可愛忠實之家做全職嘅義工，一日做10幾個鐘。係。我一翻工咧，冇1分鐘、1秒鐘冇得休息嘅，好多嘢排住你做嘅。做義工啊？做義工。有啲咩做？哇，好多嘢做！一翻嚟咧，成個山嘅高嘅衫。係。接晒完之後咧，餵小朋友食嘢，抱喺度，佢抱俾我喺度食嘢，噴你餵得唔好咧，噴到成面都係㗎。服務啲咩人㗎？嗰個機構係？嚴重痙攣啊，智障嘅。係。佢係孤兒嚟嘅嚇，小朋友。係。咁咧，嗰度冇電梯嘅，我上落咧，院長抱我落樓上樓梯，院長咧同輪椅咁樣咯。咩年份呢個係？嗰陣時係？嗰時1973年。1973年。1973年。即係整親之後嘅5、6年度啦。係啦，我住咗6年醫院，出院就去做全職義工。係。行出我人生嘅道路。係點樣做義工啊？無啦啦。我係大蓮子夫人住，觀塘大蓮子夫人住。係。嗰個物理治療師係鬼婆嚟嘅。係。鬼婆咧識咗鬼佬係英兵嚟嘅。鬼婆識咗個鬼佬係英兵。係啦。咁咧，咁啊佢係深水埗做兵嘅。係。咁啊佢好中意我，帶我去每一個禮拜帶我去軍房咧打保齡球啊，打籃球啊。呢度有張相都有，佢有佢打籃球。咁咧，咁咪識咗呢個鬼佬介紹我可愛之家做義工。OK。佢本來想收養我嘅，佢跟去英國當我養女嘅。係。我唔去，我就去做義工。點解咧？我諗住去，自己又唔識講英文啦，佢都會栽培我嘅，佢對我好好嘅。但係我唔去，我揀呢樣嘢咧，係上帝耶穌哥哥同我安排呢個地方俾我。係。俾我而家。打好個底基咁樣，打得我而家好穩陣。我出嚟做嘢，我做每一樣嘢我都好 OK 嘅。咁喺做義工嘅過程入邊，有冇啲咩好記得嘅畫面？我記得畫面咧，我就喺可愛之家做咗1年啦，一年咧就有幾日假期嘅，就揀一個會烏溪沙度去度假去宿營嘅。係。咁我香港電台去訪問我，有嗰個盒仔個錄音機去訪問我嘅。香港電台。香港電台。嗰啲盒仔好古老啲盒仔啊，佢嗰啲錄音嗰啲去訪問我，我覺得好神奇咯！我去度假都有嚟訪問我啊，幫我影相啊。係。係好奇怪咯，真係好感恩。跟住我入翻可愛之家，再做翻義工，做全職嘅義工。好多人都想嚟認識我啊！點解要喺度做咁多嘢？你都可以做到咁多嘢啊？點樣啊？咁樣，我覺得上帝佢要揀選我做呢個崗位，去推動啲人去做義工，去幫人啊！你做義工做咗咁多年啦，有冇唔開心咧？喺做嘅過程入邊，即係你有冇喺個過程入邊問點解咧？點解會咁樣咧？最慘嗰一年咧，我最無助。我嗰陣時搭車冇2蚊嘅，係冇2蚊，我個錢係好少嘅，一個月好少錢。我要去大埔那打素去探一個病人，佢時間冇多，佢要飲湯又要食條魚，我要去趕去大埔醫院俾佢。點不知屯門有一個病人嘅醫院，一個病人咧又喺屯門醫院中咗風。我哋一齊做義工，一齊識嘅，佢中咗風，好似我去探佢。我講完呢度咧，翻到屋企買嘢煲湯煲落湯。嗰時大埔咧就冇巴士嘅，我要由大埔醫院去大埔火車站嘅。咁啊跌咗銀包，又落雨跌咗銀包，冇八達通，就行翻轉頭揾唔到，坐喺度喊。出嚟喊啲人經過睇到我，你喊乜嘢？就喺度落雨喺度喊，我跌咗個銀包咁樣。
琴日佢俾20蚊我話唔晒，我仲有錢。咁我嗰時我真係好無助，啲人執黃銀包又冇俾翻我，有吸片有剩咁樣，好無助。咁我又趕住去屯門醫院去探嗰個病人咁樣。咁嗰個病人咧，佢又好信任我，好想我幫佢。但係佢好識同父異母大佬，佢唔想我幫佢，佢唔想佢好，佢想佢快啲死。佢真係咁樣。係啊，好無奈，好無奈之中，好多朋友根本你去幫佢啦。你除咗你幫到佢，冇人去幫到佢，我好心痛。後尾揾人睇水，佢哥哥唔喺度咧，我走入去探佢，去幫佢介紹一個針灸醫師俾佢，幫佢針灸。我話唔好話我即介紹，呢個係高醫生介紹俾佢。係。咁佢哥哥係俾佢幫佢針灸，針到佢自己去廁所啊，行得好啊。佢要乜嘢，我盡量去買啲咩俾佢。佢要個電視機，我揾人咧揾到個電視機。以前啲電視機係好大嚿嘅，我喺大圍嗰度攞個電視機綁去屯門老人院俾佢。俾佢用，要教埋幫埋安裝條線俾佢，跟住佢講唔到嘢，佢好想要個電話，要個手提電話，即係有咩事佢打電話俾我，你要估佢講乜嘢，難度好高。我又去幫佢揾個電話俾佢，去買張卡俾佢，咁啊跟住咧幫佢抹身，佢食唔到嘢，佢要餵胃喉，我煲啲湯俾佢，就去餵到胃喉嗰度。佢氣咗頭，成身都係濕疹，佢又勾唔到，又做唔到。我曬咗啲薑，揾人曬啲薑去煲啲水，同佢抹身，同佢去做。做完之後，佢又冇啲濕疹啊，冇剩啊咁樣。煲啲湯佢飲咗，俾佢好，成個好開心。即係佢以前我初時佢入到醫院，我探唔到佢嘅時候咧，個個都話俾我聽，佢好可憐。好凄涼，即係我盡量去幫到啲人，但係佢哋走嗰陣時唔好帶太多遺憾走。因為佢幫到佢，即係我自己住喺醫院都係咁凄涼，好想見到側邊有人有嘢食，我自己眯埋對眼喺度吞口水，好想幫我都話唔多人幫我。我而家幫咗啲人咧，但係幫翻我自己都係咁凄涼嘅。即係好有感受咯。你今年係73歲啊嘛？係啊。嚟到呢個年紀咧，做過啲咩想做噶？我而家賣緊呢本書，賣埋呢版咧，我唔再出啦，唔賣啦。點解咧？年紀大啦，咁咧我唔賣咧，我都會去老人院探翻老人家，帶佢出嚟去飲下茶，煲啲湯俾佢飲下，同佢傾下偈啊。同埋佢哋冇人去探佢嗰啲人，我會幫佢。好啦，其實咧你除咗賣書之外咧，仲有其他嘢都係你去做出嚟嘅喎，可唔可以逐樣介紹下？呢個係呢個環保袋，被掛輪椅後邊嗰度掛輪椅後邊。可唔可以開啊？開。可唔可以開出嚟？可以。係。嗰兩條帶咧係掛咧後邊輪椅嗰度啱好嘅，掛喺度嘅。你買個袋咧，條帶係中間，佢掛唔到輪椅嘅。有兩條帶掛喺輪椅側邊嗰度啦，啱好掛落去咯。哦，即係咁樣。掛落去啦，後邊咯嚇，咁勾落去啱好咯。係，佢哋好開心嘅，收咗呢啲嘢。即係俾啲坐輪椅嘅朋友。係啦。呢個咧？呢個咩嚟？呢個咧係呢個輪椅呢個嘅呢個套嚟嘅。有乜用咧？呢個？佢呢個套咧防水咯。佢你冚住呢度咧，佢落雨咧佢唔會濕咯。佢哋而家輪椅咧俾個環保袋咧，即係俾個保鮮袋咧入住呢度咯。我覺得好肉酸啊！哦，就我特登去勞做俾佢哋咯。但係你呢個又靚啲喎，呢個我自己做噶嘛。好嘅，即係呢個都係呢個都靚，都防水袋。呢個雨褸嚟嘅。雨褸啊？雨褸嚟嘅。呢個係以前我自己做嘅，我而家拎去路城叫人做大批俾佢哋嘅。係。呢個雨褸又好正嘅，我示範俾你睇下。係。咁樣嘅，呢個係男士用嘅。咁樣。咁樣咯。哦，即係落雨嘅時候就佢啲風吹唔喐噶嘛，呢度吹唔到噶嘛，又唔會濕咗咩燈把遮咪得咯。佢落雨佢俾一塊膠遮住，一風一吹咪濕晒咯。哦。但係呢度箍死咗啊嘛。箍住咗下面。係啦，箍死咗呢度箍呢度噶嘛。哦。
咁佢吹唔到咯，佢擔把遮就 O K 㗎啦，又簡單。我呢個我設計嘅。唔犀利。係啊，我有一把遮綠色好靚㗎。呢個咧，呢個都係。呢個女士用嘅，呢個都係嘅。呢個男士嘅。哦，即係大細 size。一樣嘅。OK。但係色唔一樣嘅。係。嚇。咁呢啲係揾你買？呢個我喺基隆街去買完之後咧，拎去路城俾人車嘅。我拎去路城呢度綁咗一大堆嘢嘅，我點過關咧？佢逐包，你拆出嚟睇下，嗰度有相嘅，呢度下邊有細相嘅，有細相嘅嚇，你掀開佢啊！你逐張掀開佢啊！係啦，係啦，係咪呢個？係啦，我點樣拎去路？仲有呢張係嘛？係呢張係啦，點樣拎去過關咧？係。我咪拎啲相俾佢睇咯，拎啲相俾佢睇。我係一個義工嚟㗎，我做呢個。係。我做呢個咪送俾人咯。做呢個係送俾人咯，俾佢睇咯，俾過關睇咯。佢又唔識講，聽我啲話，我又唔識講佢嗰啲話。係。我咪攞啲嘢俾佢睇咯，佢咪俾我個咯。我攞住咁一包二包，咁咪你逐包解開佢，我都死啦。你過關佢要查㗎嘛，乜都要查㗎嘛。係。哦。咁啊，佢而家咪唔使查咯。你自己翻去整啊？我買完啲膠拎路程叫人去車咯，車完之後去攞翻嚟咯。OK。係派俾人咯。呢個係我送俾人嚟㗎，唔係賣嘅，唔賣嘅，送俾人嘅，送俾人嘅。Okay. 我唔會賣嘢嘅，我係賣嘢賣書。而家最後一版留翻少少錢做呢樣嘢。係。以前賣啲書全部捐晒出去㗎啦，我而家剩翻少少錢，留翻少少錢做呢樣嘢，送俾輪椅嗰啲人。係。對嗰啲人好啲，因為佢幾廿歲啦，佢買又買唔到，又唔識去做，又冇門路。雖然我唔識字，我唔方便，我門路好多噶嘛，佢知好多嘢噶嘛，咪去做到俾佢哋咯。係。對我個樣，啲人都讚我靚，其實係幾靚噶喎。呢個係你皮膚好。唔係皮膚好，你心你做咗好事多，心機好，自然會好噶啦。OK。你坐呢架車58年噶咯喎，呢唔係58日噶咯喎。嗯。即係再揀，你都係揀坐輪椅。點解咧？我真係唔明點解。你坐輪椅咧，好多嘢唔方便，一條坑你又過唔到，一級你又上唔到。嗰啲朋友唔想同我去街食嘢噶啦。我去街食，我要去商場食嘢嘅，佢又商場啲嘢唔啱佢哋食嘅，就好頭痛嘅。係。所以即係冇辦法，冇所謂。因為咧，我坐輪椅咧，我認識耶穌，佢栽培我，真係俾我成才。我係俾我做嘅嘢唔同係一樣嘅。好似啲人去做義工去派嘢，你派嚟派嗰紮老人家，呢個機構俾佢，嗰個機構又俾佢，你根本係浪費咗㗎，你幫唔到人㗎，你俾啲嘢佢係掉嘅。我做啲嘢咧，人哋做唔到，買唔到，你俾到人哋真係做到嘢咯。我早期我自己一份錢，我食1/3，咪食2/3，嗰啲咪拎出去幫人咯，咪當減肥咯。我貪靚啊嘛。你咪食多就咪靚咗咪唔肥咯，病咗會死咯。咁你咁樣去俾自己嘅心態咧，你會做得好開心嘅。利是唔係啲人俾幾多都話唔夠嘅，佢俾攞完錢就去做 part time 都話唔夠嘅，都好多怨氣嘅，我冇嘅。你覺得一個普通人啦，即係如果冇你咁嘅經歷啊，點樣可以學識滿足咧？而家啲人唔會滿足。係咯，咁點好咧？佢唔會滿足，因為佢冇捱過，佢太幸福。佢幸福咧，佢唔值得去滿足噶。因為我哋捱過，我哋細個爸爸鹽都冇錢買嘅，食碗粥水，嗰碗根本係水嚟嘅，唔係粥嚟嘅，連鹽都冇嘅。我哋都係咁過，冬天冇厚衫着嘅，我哋都係咁震嘅。冇辦法，爸爸冇錢啦，我哋都係咁捱過。我哋捱過辛苦，而家知道而家好，我哋咪知足咯，咪開心咯。佢哋冇捱過，唔知道。咁我哋可以點樣做咧？佢又冇理由特登走去捱下㗎，又唔得㗎喎。咁我永遠都成長唔到咯。係啊，你成長唔到，咪好多怨氣，好多埋怨，好唔開心，好多情緒病咯。而家人咧，你要放低成見，唔可以比較。唔需要比較，你覺得你做幾多食幾多，盡能力去做咯，咁就去算咯。有啲係太多比較，太多不滿啊，所以唔甘心，所以咪個造成咁樣咯。你覺得一個人
即係你接觸咁多呢啲病人，或者好多你嘅朋友可能都因為唔同嘅病離開咗咁樣啦。你覺得一個人離開嘅時候，通常佢哋最大嘅遺憾係乜嘢咧？有冇傾過呢啲問題啊？同佢哋冇，唔敢去傾，即係盡量去俾佢開心啲。呢個女仔咧，去到過咗年咧，好凍，我打電話俾老人院，同佢加張被俾佢啦。佢冇加俾佢，佢凍死咗。唔係啩？係啊，阿高醫生啊，今妹我哋去氹下群興啦，去氹下群興呢個女仔啦，咁唔使啦，佢死咗啦。嚇，佢死咗？係啊，佢凍死咗，好無奈。有冇投訴咧？冇用嘅。嗰陣時佢阿哥、佢同父、佢義母、佢阿哥玩架老人院好差好差。佢啲朋友就去探佢，揾張凳擺落去坐，都揾唔到地方，可以擺張綠色嘅凳去坐，擺唔到。我唔去睇，我都唔知道咁差。後尾睇完之後，我即刻同佢揾另外一間老人院，攞嘢話俾佢大佬聽，即刻攞佢哥過咗嚟報警，又要打又要殺我，我冇驚過。後尾我卒之我都做唔到啦，打電話俾政府。係。我話呢個女仔佢用自己嘅錢去住老人院，佢冇佢屋企人冇好好地俾佢呢個錢去用，俾個咁差嘅地方佢去用。呢個係香港，你唔可以咁對待佢。係。即係咩政府監管佢，佢揾間老人院比較好啲。係。我後來我都去探到佢，所以我做唔到嘢，我盡量想辦法去幫到佢。我想問你多唔多上網？睇翻我自己簡介咯。嗰啲人同我 set 好咗啲嘢，呢個係我個網址，譬如 Google 咁啊，蘇金妹 click 入去睇蘇金妹資料。睇自己啲嘢。係啊。有冇人陪你玩 Facebook 啊嗰啲嘅？我自己識揾㗎。你識玩嘅？我識撳㗎。你識睇咩？我識睇。你睇到嘅？我睇到，我識鋪落去嘅。OK。嗰啲嘢全部我擺落去嘅。咁你話你唔識字？我係識睇少少，就唔識撳落去嘅。但係你玩到 Facebook 嘅？揾到嘅。OK。你點睇而家個網絡上面？我唔知你有冇留意咧，即係好多人成日鬧嚟鬧去咁樣。有。你有留意呢樣嘢？有。你點睇？我乜都有留意。你點睇呢件事咧？你點睇呢個社會係而家咁樣咧？社會咧係好健康嘅，係冇嘢嘅，人係有問題嘅，係佢發咗情緒之後咪冇問題咯，即係正常嘅，正常嘅冇問題嘅，因為佢自己即係佢想做啲嘢做唔到，佢咪要發負氣咯，佢發完負氣之後都唔關我事，佢咪冇嘢咯。咁但係如果譬如有啲人喺自己嗰個 Facebook 度啦，或者 IG 乜都好啦，俾人鬧咧。佢應該點樣回應咧？即係唔需要理佢噶。佢因為佢有問題，你回應佢，你都有問題啊。咁我使唔使檢討自己先咧？唔需要噶，唔使理佢咯，當佢冇事咯。你當佢冇事就冇事咯。你越回應佢，啲嘢越燒越大，越火越咁樣，咪死咯。講下呢本書啊，即係當都出咗一段時間嘅咯喎，其實。10年，今年10年。今年第10年，呢個係第2版啊嘛。唔止。唔止啊？呢個係第1版咩？唔係。呢個係第1版。英文呢個第2版。呢晚咧。1、2、3，第3追係嘛？唔係。就咁做就可以咁講。可以咁講。唔止咁。但係翻印咗好多次。唔止翻即係續翻版再版再版。再版再版再版，你都唔記得咗幾多版啦？咁呢個。再版再版，每一版咧我都加啲人落去嘅，我抄啲人出嚟嘅。係。當初點解寫呢本書啊？10年前。我樣樣咧。我自己一個人住，我對住成埲牆，年尾嚟嘅12月，我樣樣都拍過電視啦，訪問過啦，咩嘢都做過晒啦。我話對住個電視機，係喎，我未出過書喎，都好多人訪問我，都有書有剩啊咁樣，我都有好少嘅，我好想自己擁有一本，我又唔識字喎，又冇錢咯喎，我打電話俾朋友，我話你寫篇嘢俾我啦，我過咗年收文章噶啦，遲到我就唔收噶啦咁。今日叫咗60幾人，佢真係寫篇嘢俾我喎。係，因為寫得好好喎。寫嗰陣時咧，我打完電話之後我都驚㗎。我個個寫篇嘢，歸寫我嘅故事喎，收翻嚟個個一模一樣，我擺唔到落去，點算咧咁？我又唔會得罪人哋噶嘛，咁辛苦寫篇嘢俾你，我祈禱，我同耶穌哥哥講，你叫我做嘅嘢咧，我就去聽話去做嘅。
你叫佢哋咧寫嘅嘢唔好寫一樣俾我，我唔想得罪人哋。再收翻嚟全部都唔一樣嘅喎，係全部寫我嘅故事嘅喎。我數咁呢一個人，呢成80幾人寫你嘅篇嘢，寫你嘅故事，個個都寫得好精彩啊！係有冇數過買幾多本啊？唔講得，唔講得。咁啊唔錯嘅，唔錯嘅，唔錯嘅，唔講得。咁你係喺街度自己賣？係啊。出書局有冇得賣㗎？基督書樓有得賣。係得一個地方有得賣啫。同埋基督教嘅地方都有得賣嘅。OK。少嘅唔多嘅。咁啲版稅全部攞去做慈善係嘛？我賣咗嘅錢全部捐出去嘅，除咗出書，全部捐晒出去嘅。係啊。咁但係你話你賣埋呢一 lot 就唔賣咯喎？唔賣㗎啦。仲賣剩幾多咧？仲有1000幾本。仲有1000幾本，好快賣晒嘅啫喎。出年咯。我而家一年賣1000本到咯。一年賣1000本，咁啊出年賣晒就唔再印。唔再印啦。因為我賣晒佢，估75歲退休咯，又55歲、65歲退休，我75歲退休都係做咗50幾年都算啩。75歲退休係本身計劃咗嘅。我係咁諗啫。我退休我都會去老人院做探訪嘅，都會做翻義工呢啲嘅，要派翻啲雨褸啊，派俾啲人嘅。我會袋啲喺個身嗰度嘅，見到輪椅需要咁咪俾佢咯。你有冇嬲過任何人咧？有㗎。係邊個？俾人整蠱咗啊，呃咗啊，成日會嬲人嘅，嬲完之後冇事咯，唔好理佢咯。通常嬲幾耐咧？冇幾耐嘅咋，過咗之前係嘛？過咗去日落之前係冇事㗎啦，真係冇事㗎啦。即係我覺得，即係你唔係上咗一課好寶貴嘅課咯，即係你學咗啲嘢咯。我同你傾過一陣偈啦，我覺得咧，即係我喺睇咗你嘅作品啦，睇咗你好多訪問啦，都覺得咧係一個心靈好滿足嘅人嚟嘅。但係我想問下，其實你有冇內心係有啲缺失嘅地方？即係譬如愛情啦，有冇經歷過愛情啊？你根本咧，你個人你知足，你嗰啲嘢唔需要擁有嘅，係唔需要。你知足噶啦，你樣樣都 OK 噶啦。你要嗰啲嘢做乜嘢咧？唔需要。咁你咁多年入邊有冇曾經有想戀愛嘅時刻咧？唔想。冇。我中意自由。OK。我中意好自由，我中意點做點做。OK。有冇羨慕啲人係一雙一對？冇，從來都冇。冇。OK。我覺得我自己好幸福，我中意點行出去呢個圈出邊，我着咩衫，我食咩嘢，我去邊度，我好自由。嗱，我身邊都好多朋友，因為我係讀基督教學校嘅，所以我身邊都好多朋友都係信耶穌嘅。咁但係你又好似好唔同咁樣嘅喎，俾我感覺，即係你好強嘅喎。係啊。雖然我呢個頻道就唔係基督教頻道嚟嘅，我知道。但係我就唔怕去探討下嘅，即係點樣可以做到咁樣嘅咧？因為你信耶穌咧，你要真係相信佢，佢真係有呢個人存在。你去信佢嘅時候咧，係一個朋友，好好嘅朋友。佢叫你做嘢，你就去做，佢覺得你做得到嘅，你咪去幫佢做埋佢咯。咁嚟自我唔開心嘅，我會同佢講點解我好唔開心。我喺佢面前，我會話俾你聽，我要呢樣要嗰樣，佢可以俾到我。我最近我想要一輯嘢拍，全部係白色嘅，我喺邊度揾拍呢輯嘢咧？我又唔識門路，咁啊講完之後同佢講完之後，咪放棄咗咯，放低咗咯。咁喺尖沙咀冇啦，喺尖沙咀賣書，咁啊見到呢位阿文嘅姊妹，佢係啦，佢行開咗，行咗去又彈翻轉頭，買咗個本書，又傾咗兩句，俾咗個地址佢，即係好，即係佢咁啱又認識你哋，又俾配合我呢個節目咁樣，俾我去最後一個心願都係俾到我啦，就係着白色，係啦，着白色。點解咧？點解有咁嘅心願咁得意咧？因為嗰陣時咧，100方遺書咧，佢要我拍一個咁嘅特輯，係有個節目，有個節目都係要白色嘅，係。但我架車係綠色嘅，係好遺憾嘅就綠色。但我而家樣樣都有白色啦，一個配套就冇人揾我啦，我覺得好遺憾咯。但係點不知就又可以出現啦，即係我想乜嘢，我耶穌哥哥去揾到啲人去配合我，係我好感恩啊！聽講你呢套衫係特登為咗今日呢個訪問訂做嘅喎。
喺邊度訂做咧？我喺羅湖城打個電話俾佢，羅湖城。我打個電話上去，你同我揀一個係3白色，我要做一個訪問嘅錄影嘅，你要同我做好啲嘅，做靚啲嘅，唔係我唔會俾錢㗎咁。OK。咁咪做出嚟 OK 喎。係 OK。咁你覺得人最重要其實係咩？最重要係健康。你冇健康，你擁有好多嘢都冇用㗎。你過到今日，你明聽日都過唔到，啲嘢都唔係你㗎啦。你好似我今日去做到套衫嚟着，我做出嚟 OK 嘅，整齊嘅，俾人睇落去嘅，佢都唔係窮啊，佢都 OK 喎咁樣。你俾人去咁嘅諗法嘅時候，佢係咪睇翻佢自己係咪對自己好啲咧？人哋咁樣都可以做到咯。點解佢唔會俾自己做好啲咧？所以覺得人咧，所以你要知足，你樣樣都會好好嘅。所以房屋處叫我搬屋嘅，嫌我煩啊嘛，就係要我搬啊嘛。咩意思啊？因為佢做得唔好，我咪投訴佢咯。哦，你佢覺得煩咯，佢咪要我搬咯。我話你俾3000萬我都唔會搬呢個嘅，我唔會就呢度，我咪知足咯。係。你俾個大嘅地方我覺得我唔方便，唔啱我用都冇用嘅。但我地方細，我覺得又方便，我又就腳，我又 OK 嘅，我知足嘅，我咪要 OK 咯。你有冇諗過80歲嘅自己係會點啊？我80真係咁上下嘅啫喎。都係咁上下，90歲啦。我冇諗到咁遠噶咯，我諗80歲我都係咁上下都賺咗噶咯喎，我每日都賺咗噶咯，OK 嘅喎。有冇諗過自己離開嘅時候會係點啊？我離開，我啲嘢咪捐俾香港大學去研究咯，培養下一代咯。將自己捐俾香港大學。係啊，做晒㗎啦，捐晒㗎啦。OK。培養下一代咯，做大教老師咯。我中意教人啊嘛，中意培人㗎嘛。點樣捐咧？捐啲咩？成個器官咪捐晒俾你研究咯。OK。你等佢做一個好醫生，醫多啲人咯。你仲有冇親人喺世上㗎？有。係邊個？咩人都有，但我哋冇來往嘅。點解咧？佢有佢忙，你有你忙。好多年都冇來往。冇噶啦。係邊個嚟㗎？咩人都有。咩人都有。係啊，因為我講嘅嘢佢唔啱聽，佢講嘅嘢我唔啱聽。哦。係啊，唔啱聽㗎，唔啱。係咩方面唔啱咧？唔啱意見啦、事物啦、食嘢啦，都唔啱，冇樣啱。係。因為佢鄉下地方，鄉下嘅生活，我香港地方，我香港嘅生活唔一樣。唔明白對方。唔明白，佢覺得佢 OK 嘅，我覺得呢樣唔好，嗰樣唔好嘅。我最近咧，我個堂妹佢有癌症，佢有個腫瘤，我叫佢食酸梅，食酸梅咧就等啲毒瘤咧佢吸收唔到，我等佢毒死佢哋。係。咁佢又唔聽我講，咪同有拗撬咯。你唔聽我講，你中意點就點啦，我咪唔理你咯。咁啊，佢又死去又去食啊。OK。我哋飲藥水夠苦啦，都要飲。你搣咗粒核出嚟，咪吞落去咯。飲啖水落去有咩問題咧？你冇晒辦法噶啦，醫生都幫唔到你噶啦。點解你唔嘗試咧？我會嘗試噶。你覺得香港人對傷健人士嘅支持夠唔夠，或者有冇歧視啊？有歧視。有歧視，佢唔會讓你。係。你可以地鐵搭呢 lift 係優先，我輪椅優先，佢都唔讓你嘅。你有好啲 lift，趕住翻工咧，因為佢唔係趕住翻工，佢乜都要打尖，乜都壓住個位。好似佐敦呢個 lift，我哋去睇醫生，去20病院睇醫生去用嘅，我哋爭取翻嚟嘅。嗰啲人都要排晒隊，見場排隊，唔見場要排隊。我哋每都要排隊，唔得，我唔會排隊，佢咪要鬧我咯。鬧咗而家你唔睇 local 落去，你唔識睇 local 睇字咯。點可以改善呢件事咧？你覺得？人個社會唔可以咪做呢樣嘢咯，等佢認多啲睇多呢啲嘢，即係輪椅係優先，又你要用下人咯。你行得走得，你咩地方都可以行得到噶嘛，我哋行唔到噶嘛。係咪？呢啲係為我而設噶嘛。我想問下，如果睇完嘅觀眾想買呢本書，可以喺邊度揾到你？佢基道書樓又得。喺邊度㗎？基道書樓？基道書樓旺角有一間紙廠附近啦，同埋螳螂灣附近有一間咯。係。或者點揾你咧？揾我我喺街上賣書咯。
要有緣先撞到你喎。真係啊通常邊度出沒？我經常咧上水粉嶺火車站啦，灣仔天橋就少啲，好天尖沙咀去龐道啦，年尾去花園街多啲。OK，咁啊賣埋呢一年唔賣啊，真係賣埋呢本好難賣，我有時出去一本都賣唔到嘅，全日都賣唔到一本。賣唔到一本。點解咧？因為買就買咗，唔買都唔買。我買咗，唔買就唔買。係啦， OK，好艱難嘅。而家本書係好嘢嚟嘅，係好好睇嘅，煲湯飲，嗰個湯又對身體好好有食譜啊嘅。嘛入邊。係啊，有埋煲湯。咁啊，希望大家支持下金妹女士啦，好唔好？係啦， 38號送俾你嘅呢個。多謝你。點解揀38號咧？單白咧，我覺得我周圍白啦，我周圍去，咁我覺得好似好襯我咁樣咯。 OK， 好。咁啊，希望大家有咁嘅幸運可以撞到你買到書。OK，係啊係佢哋幸運，唔係你幸運。係啊，好 ，thank you，拜拜。拜拜，多謝你。活着18，長成80，會80。我係蘇金會，我希望到80歲我都去做唔同嘅嘢，幫到唔同嘅人。